Hello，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今次呢條片呢係我24年5月份去嘅馬來西亞。本身我嘅目的地呢想去沙巴嘅，但係呢我買錯機票啊，所以呢我哋就去咗吉隆坡先。不過唔緊要，來都來了，我哋嘅旅程就由吉隆坡開始啦。第一站呢嚟到呢間海腳人嘅海鮮麵館啦，咁呢間呢其實最出名呢就係食佢哋嘅奶湯嘅一啲粉麵，咁唔試唔知，一試我真係嚇親啊！因為佢哋嘅奶湯呢加咗好勁嘅黃酒啊，所以食落去呢好大陣酒味，我自己呢就唔係好接受到。我本身嗌咗好多嘢食㗎，但係最尾我都係食唔落啊。不過好彩佢隔籬行多5分鐘呢就有呢間榴蓮 BB， 我入咗去揀咗呢個叫小甜甜嘅榴蓮，勁好食，食完之後個人都開心翻啲啊！各位觀眾，我要推介呢間炸薯條，真係世界級好食啊！拼邪惡呢個嘢，黐線，我試下先。個醬係終極邪惡。因為我哋嗌咗甜芝士醬，再加呢個美乃滋味啦，跟住佢成個醬咧係勁甜啦，但係勁腍，我想講係好粗好腍啊！味道好過分啊！60分鐘 body 加60分鐘嘅 food 啦，204蚊港紙，2個鐘。按完摩之後呢，我哋就喺附近嘅一間餐廳啦，豪天美食館度食埋個夜晚啦。最主要呢，其實都係想試佢呢個燒雞翼同埋魔鬼魚，咁我覺得呢兩樣嘢都幾好食。咁呢間呢，大蘭嚟講呢，其實味道就不過不失啦，味道話好驚豔，但係都好食嘅。第二日朝早呢，我哋過咗嚟 ICC Buddha Market 食早餐。呢個市集呢，匯集咗好多好好食同埋傳統嘅吉隆坡美食啦，所以你可以喺早餐嘅時候一次過滿足你想食幾樣嘢嘅心願。咁嚟之前我當然都做咗功課啦，我嚟呢度呢，其實有3樣嘢想試嘅。第一呢，就係連登咖啡用瓦煲煲出嚟嘅咖啡，2呢，就係咖央多士，3呢，就係傳統嘅炸年糕。我本身已經嗌咗連登咖啡嘅多士啦，但係經過見到呢間都幾吸引，又嗌多咗份，之後再嗌咗點心同埋咖喱麵。嗌咗咁多嘢食，但係唔係個個都好食啊。首先講翻我期待嘅瓦煲咖啡啦。平時呢，我就好唔中意飲甜咖啡嘅，但係佢呢杯呢煲出嚟個咖啡味又真係好濃郁，所以加翻少少甜去中和翻都真係幾好飲。咁啱啱都講到啦，我試咗2間唔同嘅咖央多士啦，唔比較真係唔知，原來瓦煲咖啡嘅咖央多士係咁好食，因為佢係炸得勁香脆啦，同埋佢應該係落咗少少咖啡粉，所以佢食落去呢係好香好好味。再嚟就係當地傳統嘅3色炸年糕啦，呢個呢，我覺得佢嘅口感好獨特啊，因為呢，原來佢係用咗淮山、年糕、紫薯。你話食落係咪好食呢？我就覺得比較乾身，冇乜特別啦。最古怪嘅係呢一碟點心啦，我諗過佢嘅色水係咁，所以我就覺得麻麻地。最後食埋呢碗咖喱麵就結束咗我哋嘅早餐啦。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見咁好天，梗係出去睇一睇景啦。咁我哋嘅第一站呢，就係呢個粉紅清真寺。我哋冇入去清真寺嘅入面啊，反而喺佢對面嘅公園呢塊草地上望到清真寺嘅全貌呢，已經好靚啦。咁喺粉紅清真寺隔籬呢，其實仲有多一個摩洛哥嘅清真寺嘅。佢嘅設計好似俾人感覺置身於一個摩洛哥嘅後花園，但後尾實在太熱啦，我哋就冇入去參觀，去咗隔籬嘅一間咖啡避一避暑。又再嚟啦，真係太正啦！呢個突然間開咗上面個窗。我想講呢間分店係唔同嘅喎，呢間分店又有得洗腳，跟住佢仲有俾多個熱包你。其實呢間分店好似仲好過尋羅家。我做完之後2個鐘之後再見。咗呢個招牌嘅燒雞翼，呢間黃亞華嘅燒雞翼呢，其實係吉隆坡最出名嘅，因為佢尋日冇開嘅，所以我哋就試唔到。今日呢，再過嚟
食完之後咧，屋企人都覺得兩間餐廳都好食，但我自己就會比較中意華華多啲，因為咧佢仲有 live show 聽啦，我覺得成個氣氛好好，我食得好開心。哦，嗰度咧就係另外一個塔，呢個位樓梯位就係影咗雙子塔最佳嘅地方。跟住隔離咧有個 Four Seasons啊，本身咧有一間想去嘅酒吧咧就係 Four Seasons 入面，但係佢係唔係睇得晒雙子塔，太近因為好靚我想講呢個位，但係咧我今日做到有啲寒酸，應該係要着翻條連身裙會靚好多。下啦，人一世物一世，試一試啦我哋。You taste like summer peach, sticky hands and softest speech, dripping down my sleeve. Don't wipe it, let it breathe. If this is all we ever reach, I'm okay with just this peach. Like summer peach, sticky hands and softest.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store your belongings in the overhead compartment.我哋啱啱 check in 咗之後啦，咁就問咗個 reception 個女仔啦，咁佢好好人咧，俾咗個 map 我哋，就推介一啲餐廳俾我哋啦。推介我哋咧，陣間 lunch 嗰餐其實食佢哋馬來西亞最出名嘅肉骨茶，就諗住去到嗰邊再睇一睇，因為肉骨茶咧依家呢個天氣食咧應該好熱。咧就推介我哋去 Sunday Market， 咁佢呢一立咧都係有嘢食啊，同埋 coffee shop 啊嗰邊都可以去行埋嘅。咁另外咧，佢就問我哋會唔會飲酒啦。喺下面呢度咧街咧都係酒吧街嚟，我就同佢講話，我陣間可能咧食完嘢之後會過去個碼頭度 book 聽日嗰個船啦，咁就係捷斯頓城碼頭，咁就可以行過去嘅，都係一條直路行過去嘅啫。我哋入咗一間職員介紹嘅餐廳叫原茶室，咁呢間餐廳咧本身佢介紹我哋咧就食肉骨茶嘅，結果我哋俾佢其他嘢食咧吸引咗。佢啲 menu 都幾得意啊，因為咧咖央咧通常都擺喺多士度噶嘛，我第一次見佢係擺喺 croissant 度，所以就諗住試一試。我哋嗌咗份咖央嘅 croissant啦，同埋一份正常嘅多士。另外咧都試咗一個椰漿魷魚飯同埋椰漿嘅炸雞飯。三色奶茶、薏米水、麥皮奶茶、仙草奶茶、美祿。我自己覺得呢間餐廳嘅水準幾高，因為佢啲嘢食都好食啦。雖然個椰漿飯呢，佢有啲重香料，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幾香口。同埋佢個奶茶呢，三色奶茶一定要試。最後呢，個 MVP 一定係個咖央噶啦，無論係邊一間餐廳都做得好好食。嚟到第二間餐廳就係新嘅肉骨茶。本身咧諗咁熱啦，唔想食呢個肉骨茶，不過難得嚟馬來西亞，點都要試一試嘅。係嗰啲好似潮州嗰啲肉丸有嚿 feel 喎。嗰啲豬腸，豬腸啊，我係喎。我平時食啲肉骨茶好唔同啊個感覺，因為多咗好多內臟。其實佢又唔係話冇味嘅，都有香味嘅，但係味道話好濃，同埋啲排骨敷得唔算好腍，或者係因為用得太瘦嗰啲排骨。哇！呢個先嘅飲緊就係先喎。咁食完嘢之後呢，我哋就嚟到呢個捷斯頓城嘅碼頭啦，就諗住預約聽日出島 tour 嘅。咁咧其實嗰度咧有個 counter 咧，佢就有列明有幾個島啦。我今次嘅目的咧，淨係想去一個島嘅啫。咁嗰個就係橫灘島。咁而嗰度咧係一個好適合深潛同埋浮潛嘅一個小島啦。Klook 咧其實有得 book 嘅，但係我又怕個天氣好差啦，所以就決定嚟咗呢個碼頭即場預約啦。本身咧商家咧佢就出咗700幾蚊一個人嘅，咁最尾咧俾我殺價殺到去600幾蚊一個人啦。當我好開心以咁平嘅價錢買咗呢個 tour， 我係完全冇諗過第二日我會經歷啲咩嘢啊！落啦，落到好似太夜過嚟添。哦，呢個前面就係本身今日要 book 嗰個新石巴，但係我哋冇 book到，因為太貴，同埋我哋唔係好飲酒。要不要到沙灘上去玩一下？
啱啱影完啦，個日落好靚啊！佢係真係唔錯嘅，同埋咧佢係一開始咧個日落咧係偏黃啦，跟住咧就好似好普通咁樣，但係後尾咧佢就出咗啲晚霞啊，即係嗰啲粉紅啊，同埋佢隻色咧係偏藍色嘅，佢成個日落好靚隻色，係同我之前喺布吉見嗰隻色係唔同，因為之前布吉見嘅色咧就3層，就好似彩虹，同埋就粉紅粉紫啲。今次呢個就好藍，你見到後面仲係出現勁藍色，成個天都係藍色，好靚。今日終於可以見到日落啊！因為真係俾呢個沙巴嘅日落咧吸引過嚟嘅，所以今日見到都覺得好開心。聽日仲有1晚嘅時間會喺度，所以睇下聽日會唔會再見到更加靚嘅日落。雙天好食啲啊！雙天嘅鹽酸蟹啊！因為司機嘅一句雙天好食啲，我哋又再過嚟食海鮮啦。佢一嚟呢，就要我哋揀海鮮，呢個似曾相識嘅感覺，好似會俾人劏，本身都驚驚地啊。不過好彩，原來佢都係有標晒所有嘅價錢出嚟。今次又食咗黃金蝦啦、象拔蚌、椒鹽鮮魷，佢哋嘅番薯菜、蒜蓉拉拉、蒜蓉蒸扇貝，呢個好有特色嘅海鮮豆腐，仲有呢個蟹黃魚肚筋。雖然食咗幾日痛風餐，但係呢間嘅鹹蛋黃蝦一定要試，因為真係好好味。嚟到沙巴嘅第二日，我哋終於出發去小馬爾代夫環灘島啦。我哋嘅第一個活動呢，就係要出發去玩深潛。出發之前呢，佢明明呢係用普通話去教學啦，唔知點解佢俾咗個韓文版嘅 medical statement 我簽。呢一下我開始有啲緊張。今次我哋4個人去啦，其實我同我細妹都係好驚水嘅。到我落水嗰下呢，其實我好驚嘅。我未 ready 好嗰時呢，我個教練即刻抌咗我落水，我成個鼻食咗幾啖水，唔係講笑，我爭啲喺個海度喊咗出嚟。另外呢，想分享2件好好笑嘅事啦。第一就係呢，我以為自己游得好好啦，但原來呢，我一直都處於呢個水面嘅狀態啊。Oh my god！呢個唔係浮潛嚟噶，呢個係深潛嚟噶，我真係太廢啦。第二件事呢，就係我俾人抌咗落海之後呢，我就對住未落海嘅我細妹講話：你唔好落嚟啊，因為你一定會喊啊。跟住佢就唔敢得落嚟，但係個教練以為我同我細妹男朋友呢係一 pair，佢竟然安排咗我同佢男朋友手拖手咁樣影啲情侶照啊！哇，真係成件事勁尷尬。我諗最後開心嘅人係淨係得我家姐啫。大雨啊，好正啊！雖然，但係我已經準備好衫要出去影日落噶嘛。沙巴嘅天氣真係話變就變啦，本身諗住喺個酒店 lunch 食少少嘢就出去影日落，結果唔夠半個鐘出面就橫風橫雨，見我哋困住咗喺度，同埋又煩惱緊陣間食咩。酒店嘅同事 Rachel 好好人咁 list 咗一大堆餐廳俾我哋陣間考慮下。最後呢，我哋竟然揀咗去食呢間雞煲之家，但係估唔到嘅係呢，佢呢個胡椒豬肚雞湯呢，哇，好濃郁，好好味。我哋仲要喺隔籬買埋個霸王茶姬奶茶呢，完全係我哋平時食開嘅嘢啊！如果你哋同我一樣食咗幾日嘅痛風餐，食到開始驚啦，咁我就建議你可以過嚟食一食雞煲啦。終於嚟到沙巴嘅最後一日，我哋發現原來前幾日一直都冇好好參觀過呢間酒店，所以決定喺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就出發去散個步，慢慢欣賞風景。
咁喺出發機場之前呢，我哋食多2間餐廳先走嘅。咁第一間呢，就食咗呢間雪花冰。我平時好少食凍嘢，但係呢個雪花冰呢，佢係抹茶口味啦，仲要呢，佢上面係鋪滿咗啲抹茶嘅芋圓，我覺得好吸引。茶香味啦，跟住佢又唔係嗰啲純粹嗰啲齋冰塊嘅感覺，幾好食啊！我哋最後一間餐廳呢，就嚟到呢間金沙苑生肉麵，呢個係尋日我哋嘅酒店職員 Rachel 極力推介嘅一間餐廳。個咩料係湯飯、滷肉飯，好似台灣嘢啊，少少似。後面係啲麵、豬心，好多豬雜喺呢度。真係成日多士咁樣佢，個釀豆腐、豬雜湯，一個河粉汁味，一個就米線汁。綠奶拉茶，好似綠豆標。係啊，綠豆啊，係咪啊？好似綠豆沙啊，咁嗰啲滷水豆腐加嗰啲釀豬肉嘅，但佢嘅調味咧就係中式，就係中式嗰啲調味。係啊，OK 嘅，接受到嘅。中國味啊，接受到。至於個麵呢，佢個湯底呢好清甜。你話佢好唔好食呢？好食嘅，但係又唔話好特別啊。今次馬來西亞嘅行程就係咁多啦，成個 trip 都係好圓滿，我覺得都已經係做到我今次旅行想做到嘅嘢㗎啦。咁如果你哋仲想睇下我之後嘅旅行嘅話呢，咁就可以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啦。拜拜。